大家好，今次 EasyFix 又同大家研究下點樣去將一個汽車車廂嘅過濾器更換啊！一般汽車嘅車廂過濾器、空氣過濾器咧，都喺我哋嗰個乘客嘅位置嘅櫃桶裏邊。我哋咧首先將呢個櫃桶打開，睇咗之後咧，我哋將輕推，唔係輕輕啊，今次係用少少暴力，我哋將佢嗰個油壓升降咧拆走。跟住用少少暴力，推咗一邊出咗嚟之後咧，跟住推埋開，咁就成個甩咗出嚟啦。甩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咧，裏邊咧呢個咧就係空氣過濾器嘅位置啦。我哋將佢個拍掣有個扣掣。我哋將個扣掣打開咗，另外一邊又都有個扣掣。我哋將我兩個扣掣推咗入去之後咧，呢個扣掣呢個左邊同右邊嘅扣掣推咗入去之後咧，記住有 up 向上嘅位置，我哋放低佢，跟住就可以將裏邊嘅過濾器咧攞出嚟啦！你睇到我哋呢個過濾器咧，呢個就係用咗1年嘅過濾器啦。我哋亦都睇下裏邊，就係個塵埃、沙塵啊、啲花粉啊、一啲種子啊，全部都喺度過濾裝住好啦。你睇下佢原本嘅顏色白色，而家就變成灰色，所以咧，我哋咧可以經常去更換佢。你睇下另一邊就係吹入去我哋空氣，吹入我哋車廂嘅空氣乾淨嗰邊啦。所以睇下我哋呢度睇到有 airflow 嘅方向，即係話啲空氣係向下邊吹。經過1年之後咧，就會變成咁嘅，所以1年我哋都要大家去更換一次。今次咧買咗呢個之後咧，新嘅咧大約係15蚊美金，美元15蚊，加紙大約係16至18蚊到。咁咧，我哋可以攞佢出嚟，你睇下呢個雪白嘅。我哋睇到空氣流動嘅方向係咁樣，即係話我哋係反轉安裝，等啲空氣咁樣走入嚟。我哋攞咗之後咧，就要將佢裝翻入去啦。裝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蓋，記住兩個扣掣向上裝翻落去。因為呢個位置我睇唔到，你首先裝咗埋邊先，跟住裝埋出邊，壓實佢，咁就搞掂啦。裝咗呢個位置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將啲櫃桶裝翻去啦。我哋裝嘅時候咧，記住佢個開口咧，我哋要入咗落去呢條偏嗰度位置先，套咗入去。我哋向下放低少少，咁咧。托咧，佢就入咗條偏嗰度位置，跟住咧我哋向上推，去到呢個位置，我哋輕輕揾手幫佢，兩邊都推，啪一聲佢就已經入翻入去啦。跟住將呢個油壓筒拉翻出嚟，套翻住佢，呢個門就裝翻好啦，呢個櫃桶就裝翻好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又慳翻50幾蚊啦，花費只不過大約20蚊。我哋就可以吸翻我哋嘅新鮮空氣嘅。通常我都會喺我哋夏天嚟之前咧，我就會更換呢個嘢，因為我哋夏天嘅時候咧需要開冷氣，我哋要吸收一啲清新嘅冷氣。
多謝大家欣賞。